黑白毛毛變得濃密，手勢有力，大熊貓盈盈嘅龍鳳胎星期六已經滿月啦。喺呢個大日子，海洋公園與眾同樂，舉辦有獎活動，派發豬腳薑醋禮卡。園內餐廳熊貓會亦都會由即日起供應豬腳薑，等入場人士一齊沾下喜氣。踏入新階段，龍鳳胎開始暴風式成長，家姐由出世嗰陣122克增磅到910克，細佬就由112克增加到而家814克。佢哋開始可以自行調節體溫，慢慢適應離開保溫箱嘅生活。預計2個禮拜之後就唔使再用保溫箱，所以園方都已經準備好 BB 床。至於新手媽咪盈盈，因為係高齡產婦，預計仲需要一段時間先可以完全恢復元氣。園方已經為佢調整坐月餐單，補充營養，幫佢盡快恢復食慾同體力。